期咧大統華減價斑點蝦，咁我哋就買咗翻嚟啦。咁咧仲見到咧啲蝦仲喺度彈下都幾新鮮喎，仲喐緊嘅。咁我哋就即刻處理，睇下係咪真係咁新鮮先。好，我哋喺大統華買翻嚟嘅新鮮斑點蝦。哇！好生猛啊！呢度有2磅一共。咁啊，我哋而家就去水嗰度洗一洗佢先嚇。哇！好大隻！嗱，睇下個 size 都幾大隻，差唔多4/3隻手掌嘅長度啦。好，洗好之後咧，就將佢排得靚咁樣咧，排喺隻碟度啦。因為我哋咧就準備，半蒸魚。哇！呢隻好大隻喎，啱啱擺落去。嗱，我哋今晚咧，因為由於佢係咁新鮮啦，喺度揈下啦，我哋咧就會用清蒸嘅，用清蒸方法，咁就食佢原汁原味嘅斑點蝦啦。斑點蝦開季啦，嚟啦！斑點蝦英文名叫 Spot Prawn， 廣東話又名牡丹蝦，係加拿大西岸嘅特產之一嚟㗎。每年到咗5月中，就係斑點蝦嘅盛產季節。大家知唔知道原來斑點蝦只係得野生捕獲，係絕對冇得養殖㗎。而且喺5月中開始，直到6月中，啲漁船就要出動，去到水深300尺去捕獲啲斑點蝦㗎喎。之所以咁，喺溫哥華好多餐廳咧都會趁住呢個開季嘅時候入貨嚟整出各款斑點蝦嘅菜式。斑點蝦嘅口感咧就較為紮實嘅，咬落咧都好脆好鮮甜，加上咧佢哋個身形較大啊，尤其咧個蝦頭勁大啊，所以食起上嚟隻隻都勁爆蝦膏，可以用甘香肥美嚟形容啊！點樣去辨別斑點蝦呢？首先，蝦頭上面有一條白色線，其次身長大約有20厘米。咁至於顏色方面呢，就算未煮熟嘅時候，蝦頭咧都係呈深紅色嘅。最後咧睇下個蝦身上面至少有2個白色斑點，咁就係斑點蝦噶啦。邊度可以買到斑點蝦？想方便嘅話，當然去大統華 T&T 直接買啦。但身處加拿大西岸嘅朋友咧，就可以去漁人碼頭親身購買，或者 Granville Island 都可以揾到直接由漁船打撈嘅斑點蝦，超級新鮮啊！佢哋嘅價錢大約20至25蚊一磅，而我哋呢邊係東岸，就要空運直送，價錢咧就要50蚊一磅啦。如果未食過斑點蝦嘅朋友，真係強烈建議買嚟試下體驗下啊！各位網民、各位朋友，你哋認為我面前呢啲蝦睇落新唔新鮮呢？好，咁啊，嗱邊箱咧，我哋水咧就已經滾咗啦，我係落鑊蒸，而家 keep 住大火，蒸佢5分鐘。咁咧，隔離呢邊咧，我哋就準備緊一啲滾油嘅，係啦，就係咧一陣間咧就整個豉油醬汁啊，係俾我哋點嘅。
好，咁呢度咧就係預備咗呢個蒸魚豉油同埋滾油混合埋一齊啦。咁咧，如果喜歡食辣嘅朋友咧，就可以剁一啲指天椒粒落去一齊食。但係由於小朋友唔食辣，所以咧我哋就冇落辣椒啦。但係咧，好建議如果喜歡辣嘅人咧，真係加啲指天椒咧，真係冇得彈嘅。咁一陣間我哋食嘅時候就再俾大家睇。好啦，蒸好咗，而家準備試食。其實你見到啲 size 咧，有啲都比較大隻嘅。睇下有冇流啲膏出嚟先，因為咧我實在超中意啲膏啊。哇！我俾大家睇啲膏，哇！哇，好香啊！嗱，又 sorry 啊！喺屋企食飯咧就係要咁噶啦，冇儀態嘅。哇！紅色嘅啲膏都有。哇！如果你話食海膽有海膽嘅鮮味，但係其實蝦頭嘅膏咧都有蝦頭膏嘅鮮味。其實已經真係熟晒，5分鐘好快。食埋個尾，插埋個尾出嚟，就係咁樣啦。嗱，首先我第一隻咧乜都唔點，食佢原裝原汁原味嘅。好彈牙，冇鮮味，好10分啲鮮甜啊！哇！大家留意一下呢一隻零零舍舍咧，哇！你見到佢個肚嗰度嗰啲唔知咩啲春啊，可能好多喎，係唯一一隻咧咁多春喎，好犀利啊！好啦，而家分享到呢度，多謝大家嘅收睇，下次再見，拜拜。